謝謝啊。慢啲，慢啲，放鬆啲，唞大冷氣先。平時都係小叔叔陪你練波㗎。從星期日咯，不過佢好渣㗎咋，跟住佢踢有排都未睇到正選啦。校隊㗎你，犀利喎！後備嚟啫，都冇得出場。我都知嘅，正選都真係唔易嘅。以前我真係差唔多日日放咗學都去練波。哇！你都係校隊㗎？係啊，正選？係啊，放底線啊！一定好差啦，溝晒啲女啦。我唔溝女㗎。咁就嚇？嚇？冇嘢。搞掂。起身啦。唔該 Gilbert。Gilbert 哥哥啊。唔該 Gilbert 哥哥。傻仔。